我哋嚟到呢個葵芳地鐵站 D 出口啊，我諗係香港人都知㗎啦，就係呢個葵涌廣場啊。嚟到梗係要掃街啦，裡面有咁多食店。咁咧，因為咧平時我哋就喺個內地啊嘛，今日我哋就睇下星期六嘅夜晚8點幾，係咪真係咁多人北上消費？但係其實呢度都係一樣咁旺嘅咧。香港葵涌廣場係新界葵芳嘅地標商場，30年歷史，以平民美食天堂聞名，聚集過百間小食檔，主打港式街頭美食雞蛋仔、魚蛋、車仔麵、珍珠奶茶，價錢親民，長期吸引學生同年輕人掃街。商場仲結合平價時裝同娛樂，係區內最潮嘅飲食聚腳點。葵涌廣場嘢食多咧，大家就一定知㗎啦。但係原來呢個商場咧係第一個商場咧有散業主嘅，即係咧所有鋪頭都有唔同嘅業主啦，所以咧就有見到好多細嘅鋪頭嘅。咁你知唔知考下大家呢度幾多年歷史咧？原來呢度係90年建成㗎，就都經過好多代㗎啦。可能咧嚟嘅時候最初嚟咧少女。然之後咧就帶自己嘅仔女嚟，甚至咧而家帶埋自己嘅孫仔孫女嚟啊！但係都一樣咁旺喎。我覺得咧應該喺呢度夠平民化，有多嘢除咗多嘢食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啲平民嘅用品啊，例如呢個底衫褲啊，一啲生活用品啊，都一應俱全嘅。所以嚟到呢個葵涌廣場咧，又可以醫肚啦，又可以呢個幫屋企辦下貨咁樣啦。不如我哋就睇下呢度嘅物價先啦，即係上去咧就個個都上㗎啦。我哋去睇下有啲咩買先。哇！呢啲咧係懷舊小食啊，大家咧成日而家買啲好靚嘅入口零食啦。其實咧呢啲真係香港最傳統嘅零食啊。你有冇啲係你哋平時食開㗎？我自己就中意食呢個核桃啦。咁葵涌廣場咧，除咗多呢個食店之外咧，其實咧都有好多香港特色嘅鋪頭，例如啲格仔店啦。我咧就中意入去尋寶嘅，因為咧有好多啲做小生意啊，咁要創下業啊，都會將自己啲手工啊或者特別嘅貨品擺喺格仔店買嘅，連最潮嘅 Crying Baby 都買嘅呢度。咁咧頭先咧我咧就換咗個 mon 貼嘅，咁啊問下佢哋啦，喂，其實而家啲生意點啊？疫情之後，因為咧疫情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唔可以去其他地方嘛。佢話生意好好啦，但係佢話咧疫情之後咧生意就冇咁好啦，因為好多人咧都會去呢個北上消費喎。嗱，呢啲咧就係證據啦。通常咧有吉鋪嗰啲咧就開咗做呢個夾公仔鋪頭啊。呢啲咧就係香港嗰啲傳統小食店啦，即係我爹哋媽咪咧，佢哋咧細個嘅時候就係呢一種呢個零食店啦。咁咧再新一代可能就係 supermarket 買啦。其實咧你見到第一層咧都已經開始有小食店㗎啦。不如我哋上去呢個1樓睇下啦。我記得咧好似1樓咧就有多一啲女性嘅時裝店啊鋪頭嘅，係啦，即係咧你要睇呢個地方經濟好唔好咧，就睇下佢哋有幾多夾公仔嘅鋪頭，因為咧佢哋成本低，又可以有做生意，隨時咧亦都可以咧話褪翻個鋪位出嚟啊嘛。你會見到你睇下幾多呢啲咁樣夾公仔嘅鋪頭，你睇下。即係好多夾公仔店，跟住就呢度一層咧就會比較多喺服飾啊、飾物啊、女性用品嘅。哇！不過咧，似乎咧而家咧經濟都真係一般喎，連一啲平民嘅商場，好似葵涌廣場咁啊，都有好多吉鋪，所以變咗做夾公仔鋪頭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係1樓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個商場都幾好啊！連咧我哋呢個香港人好中意食嘅米線，呢都有分店啦。咁就係一啲可能比較平嘅衫啊，咁樣咧，啲學生就會嚟呢個買咁樣啦。不過咧，其實咧我都幾 surprise 咧，仲有咁多呢啲
衣服嘅鋪頭嘅，因為其實咧而家咧我哋成日咧都會話淘寶啦，咁其實我係會覺得哇，啲價錢同淘寶咧係有得比較，你睇下40幾蚊就有條褲啦，咁其實所以呢一度咧應該係同淘寶有得揮嘅，29.9就有條格仔裙啦，你睇下。呢度咧係一個好多人實現自己夢想嘅地方啊！你會見到好多小店嘅，例如呢啲咧非連鎖式但係好有心思嘅蛋糕店㗎。咁可能咧，我覺得呢度係藏住一個叫做西餅師傅嘅夢想，就喺度誕生。哇！未上到最多食店嘅2、3樓，呢度已經有好多人坐喺度食嘢啦。陣間再睇下係咪都係咁多人先。星期六呢個晚飯時間，似乎呢一度生意都唔錯喎。哇！呢一層都好多嘢賣喎。哇！原來源源不絕㗎。頭先我以為咧啲鋪頭少咗咁多嘅，但一望落去你睇下，哇！好多鋪頭啊，我係見唔到嗰個龍尾㗎，即係I mean見唔到嗰個走廊尾㗎，一立都有鋪頭喎。咁我又唔覺得話真係好多人北上消費，可能呢度住宅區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呢間鋪頭啲衫都 OK，有時拍攝咧，好多時着過1、2次咁，平平地襯衫咁樣都幾好喎。哇！睇下先，成 set 都係100蚊嘅。我發現咗呢度咧集中咧，全部都係啲手機配件鋪頭啦，然之後咧就係嗰啲女裝店。同哇！呢間食物店都幾好喎，好似一望落去包羅萬有喎。你睇下啲橡筋先，我覺得幾好喎。雖然淘寶都有估，但係呢度平平地6蚊，你可以見到實物同埋你要用急㗎嘛，點會特登上網訂條橡筋咧？係咪先？所以咧，飾物店又係有必要嘅存在。啲手工製品都幾得意喎，唔知佢幾多錢啊？幾得意嘅係咪啊？大家？哇！手做㗎128，我之前咧喺泰國嘅市場都見到嘅，原來香港都有啲咁靚嘅手工製品喎。跟住我就發覺原來有好多間嘅。好啦，我哋開始接近呢個商場嘅核心啦，就係小食店啦。哇！呢間嘢嘅甜品幾靚喎，一啲窩夫啊、pancake 咧，圍起都係40幾蚊，即係一杯 Starbucks 咖啡嘅價錢，正喎。等我陣間睇咩甜品先。我睇錯咗啦，原來咧佢係嗰啲 croissant 嘅 pancake 啊，即係將個 croissant 夾扁咗去包住雪糕㗎，哇幾特別喎！哇，開始見到我哋嘅小食店啦！哇，我覺得幾多人喎都。哇！呢個我係喺英國生活嘅時候咧，成日周圍見到嘅。呢度原來香港都有喎。原來咧就係呢個 Churro 即係西班牙油炸鬼啊！佢呢度咧原來咧都係40零蚊就一杯喎。如果要嗰雪糕咧，加埋都係70蚊嘅。再睇下咩食先？哇！呢度真係好多樣化嗱，除咗頭先咧就係西班牙嘅油炸鬼，再加埋呢度已經有呢個墨西哥卷，即係唔單止有港式小食，仲有墨西哥卷啊！同埋平喎，我想講話咧，如果你中環食呢啲咧，一個卷咧最少都接近100蚊啦。呢一度咧30幾蚊起就有交易咯喎，good 啊！哇！
哇！呢度好得意喎，嗰餅有香港特色啊，1毫子啊，係韓國而家好興嗰啲咧 mozzarella cheese 咧拉開嘅餅啊。不如我同大家試下佢好唔好食先，喺香港嘅香港版。4分鐘到啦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。俾咩？現金係。多謝。唔該。咁我哋而家咧呢個餅要等呢個4分鐘到，我哋轉個彎睇下仲有咩嘢食，跟住之後翻嚟攞個餅啦就。哇！你要咩？哇！我想講話咧，日本梳芙梨咧都興咗好一段時間啦，但係喺香港都屹立不衰，仍然都係有好多小店賣緊呢個日本梳芙梨喎。哇！啲賣相幾靚喎，睇下先，好多唔同嘅味啊！你哋平時中意食咩味㗎？我中意食原味嘅，睇下仲有咩嘢食先。誒呢邊都幾得意喎，係咩嚟㗎？我真係唔知咩嚟㗎。由於唔知咩嚟，我哋陣間先研究啦。咁呢度當然唔少得有呢個手搖飲品啦。再行前睇下咩嘢食先。哇！呢檔啊，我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咧，佢有嗰啲係蜆芥湯麵啊，睇下有咩味嘅先。我唔知啊。哦，有原味。我睇完一個圈就決定食咩，我哋可能都食呢個蜆芥湯麵好，40幾蚊就有好多款啦，你睇下，又有個芫茜啦、牛油啦、麻辣啦，好啦，就係有咁多啦。我哋行前啲睇下咩食。哇！有兩間，一層樓裏面咁細嘅 area，而家有2間墨西哥卷啊！跟住對面咧就有呢個手卷喎，即係你中意食咩國家嘅地方嘅小食都有。前邊就我哋有香港嘅名物雞蛋仔啦，呢度嘅雞蛋仔好得意嘅，睇下有開心果餡㗎。我哋行咗咁細個圈，有咁多嘢食，好難決定喎，食咩好咧？你哋想食啲咩啊？好。我哋行埋嗰條，呢度咧只係啱啱開頭嘅少少 area 嚟嘅啫。哇！仲有呢個內地好多嘅冰糖葫蘆，但係我覺得呢度咧嘅賣相好過內地紅色嗰隻。呢隻一睇落去咧，你會見到嗰啲生果原本嘅顏色啊，咁就可起碼都知道新唔新鮮啊嘛。但係內地嗰啲其實你唔會見到佢新唔新鮮嘅，因為佢紅色㗎。哇！前邊呢度好多人喎，點解咁大對比嘅？隔離嗰間冇人，跟住然之後前面嗰間好多人啊！哦，就係啦，呢檔咧。哦，係啊，呢間咧係其中一間咧，我上網咧見到話咧必食嘅鋪頭嚟㗎，好似話咧佢啲蝦嘅麵咧係用咗呢個300個蝦頭嚟煮啊！我哋不如試下佢啦就。哇，好香好香！我覺得係即係佢係龍蝦湯，但係好重蝦味。我諗大家知道龍蝦湯都有啲蝦嘅成分㗎啦。呢個我上網見到係據稱呢個地鐵紅色線最好味嘅蝦拉麵啊！佢話湯底每日用咗300隻蝦做湯底嘅。哇！聞已經係充滿蝦味啊！等我試下係咪真係哈哈哈哈食完會哈哈哈笑咁好食先。咁咧佢呢個蝦湯拉麵咧就65蚊啦，我覺得已經超抵啦！你睇喺度幾多隻蝦？首先佢係掛住5隻蝦俾你嘅，我絕對相信，因為佢用得咁多蝦頭啊或者湯底，一定有好多蝦啦。跟住咧仲有啲細嘅櫻花蝦喺度。你知唔知食湯麵或即係唔好理佢係咪拉麵，食呢個湯麵精髓係咩啊？係飲咗啲湯先啊！等我試下啲湯先。哇，其實咧，我個人咧就好中意飲龍蝦湯。我而家覺得自己係似飲緊龍蝦湯，但係大蝦版，即係好濃郁嘅蝦湯，正啊！我淨係想買個湯嘅，因為我唔係好即係其實我唔係好食澱粉質嘅嘢嘅，我淨係想買啲湯酒。咁既然係拉麵，當然要試埋個拉麵啦。試下先，
真係有靚嘅湯底。食麵嘅時候最緊要啲麵係掛到啲湯喺上邊，咁就去試下。哇！啲麵都 OK 喎，彈牙有蛋味。因為坦白講咧，即係佢嘅 selling point 係話蝦湯嘛，咁所以我係覺得可能好求其俾啲麵你啦。但係連啲麵嘅麵底都 OK 喎，彈牙有蛋味。哇！跟住蝦咧，我就陣間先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飲個湯。65蚊，我覺得係超值㗎。因為罐頭湯啊，如果係罐頭嗰啲龍蝦湯啊，好似都要成50蚊啦。仲要其實邊有咁鮮味啊？我下次嚟一定要再食。